過咗2日，耶穌離開咗嗰度，就前往加里肋亞嗰度去。耶穌曾經親自作證咁話：先知喺自己嘅家鄉決受唔到尊榮。佢一嚟到加里肋亞，加里肋亞人就出嚟接待佢啦，因為佢哋曾經去咗耶路撒冷度過節，並且親自見到佢喺節慶裏面所行嘅一切。耶穌又嚟到加里肋亞迦納，即係佢變水為酒嘅地方。喺嗰度有一位王臣，佢嘅兒子喺葛法翁度患病。呢一個人一聽到耶穌從猶太到咗加里肋亞呢度嚟，就去到耶穌嗰度，懇求耶穌嚟醫治佢嘅兒子，因為佢快要死啦。耶穌就對佢咁話：除非你哋睇到神蹟同奇事，你哋總係唔信。嗰個王臣就向耶穌咁話：主，喺我嘅兒子未曾死之前，請你嚟啦。耶穌就回答佢咁話：去啦，你個仔好咗啦。嗰個人就信咗耶穌向佢所講嘅話，就走咗啦。佢正係喺返去嘅時候，眾僕人就迎佢而嚟，同佢講：你個仔好返啦。佢就問佢哋孩子病情好轉嘅時刻，佢哋就答覆佢咁話：喺尋日第7個時辰，佢嘅熱就退咗啦。父親就知道正係耶穌向佢話：你嘅兒子好返啦嗰個時辰。佢同佢嘅全家都信咗啦。呢一個係耶穌從猶太返到加里肋亞之後所行嘅第2個神蹟。聖經注釋喺呢一度講嘅王臣，並唔係馬竇福音同埋路加福音所記載嘅百夫長。喺第48節，耶穌所斥責嘅不僅係王臣，而係加里肋亞人。第7時辰，即係下午嘅1點。